兩個肥將中間小個都射咗嗰個，都中框。我諗陣間會有一兩球攞到個手，啲手感翻嚟。一攞到手感就好難甩㗎，因為又搶得翻籃板咧。有啊，中框有㗎。係啊！喺嗰邊啊！左邊啊！睇唔到嘅，你睇唔到嘢嘅。佢哋嗰邊都唔敢射嘅。其實如果佢哋攏埋晒籃底咧，真係服。只要佢哋冷靜啲，冇俾佢哋有外圍打到。所以佢哋好快。喂，好射！哎呀，入啦！抌啦，唔好諗啦，仲地班人。哇，傳得靚喎呢球！睇油喎！
健身版。健身版開頭。嗌翻兩句話要。係啊，我都激動埋咁。唔係好心急喎，我都係輸心態咯。急咗係咪？成場都係，又冇乜信心咁樣，唔夠得起手。哦。上一次都係咁，佢哋都係開頭輸，跟住慢慢追翻上嚟。係啊，上一場對第二間，我都話咧對間。可能你話佢哋對佢哋夠難啫。佢哋開頭嗰兩節都係喺度試手風，所以冇乜壓力，一準就追得翻。你手釘人咧，手得好緊嘅啫。
入走。要打啦！俾波啊！哇！你識做配合喎。唔到，走。衝啊衝啊！好多好多，哎呀冇啊！可以咁嘅咩？可以咁㗎？佢點啊？跳球。手啫。自來波。哇！呢個打得唔射啦！入啊！好，有啲嚟嘅，真係靠佢。3分喎！哇！點解啊？3分喎，真係3分喎！冇人理佢嘅。唔知啊，應該有誤會啊，溝通。哇！勁啊呢球！仲有力喎，你頭嗰都仲有力喎。下球！好波！打晒啦，打晒啦，唔好傳啦，唔好傳啦。入啊！哇！係啊！仲有！人咧！哇！好嘢，走！個8號都打得幾好，係好冷靜，係咯，同埋佢啲動作係啲動作靚喎。係幾好。點嚟點親啊？點事啊？抽筋，咁快抽筋。不過佢真係幾搏命，一隊搏命。練多啲體能啦。仲有㗎？仲有咩？最後仲有一節，差2分咋，咪有8分鐘咯。又係8分鐘啊！哇，咁悶嘅。好問啊！佢哋都仲係好冷靜。差2分。係啊，佢哋嗰邊都唔專心啊，個個一個揈下揈下，你睇人哋幾專心。揈嚟揈去。係咯，點解會做？哦，抽筋。你諗未結束？
根本冇人得嘅，就睇佢入啊，係啊。所以佢試到手風準嘅時候，就真係好屈機咯。佢啊！走走走！俾中間。波邊個球員佢隔咁遠，係咯，背住不過個判斷係唔錯。唔入啊！唔緊要，大家唔緊要，翻步唔緊要。等陣啊，我要左步，繼續變咗加速㗎。個6號都係打足全場喎。近啲啦。好波！勁啊！唉，上得靚呢個，死啦！又嚟，大鑊！冇事，走！哇！呢啲分鐘你唔放喺外圍真係唔掂。入啊！工作機會。佢試試下你一入喎，真係喂！好波！其實我哋呢邊啲人幾煩嘅，係啊，就係唔識分波，吸引到防守要有人走位咧，分波就不過我哋仲未。好似呢啲咁，佢哋打幾耐就會轉，即係佢啱啱第一年啊嘛，咁你繼續上去，咁啲人都會不停睇佢哋肯唔肯繼續打。如果佢哋繼續肯打肯練嘅話，一齊上，即係升組。所以佢哋從小開始就一隊。
咗幾次下板靠佢，雖然有啲特色。哇！勁啊！呢個。有啲心急，係好心急，冇力防守啊！入埋啲球，OK。你先8分慢慢嚟。3分鐘拖下，係咁噶啦，拖下啦。你拖下人哋就急噶啦。慢慢行個波。頭先咧，會到計時就會計時，就是佢冇吹喎，佢都係佢冇吹嘛，冇吹就係搞噶啦。點解頭先要搞？即係質疑。唔係佢掉波亂咁掉，正常應該避翻，即係好地咁避翻人。佢就咁一嘢碌咗場。正常應該係 T foul 就人哋會射罰球同埋加開波。哇咁㗎？係射一球？係一球。你咪騷擾人哋啦，人哋未必中意你，都嘈少晒。其實佢哋打緊波，未必聽到你講。好專注咯。嗰啲嚟睇咯。屈機，有企定定啦。你定定就有。入唔到。3秒。OK，定落嚟。拍台。哇！靚波。入啦！好啊！大
其實都好多個即係未跳之前，咁樣人哋就即係冇罰球聲，早啲犯規。哇！靚波！哇！得分王喎，而家。高手，定啲嚟。入到。唔係一個兩級㗎。冇力啦，冇力。俾佢哋帶多2年就死嘅，係啊，應該冇功。哇！手勝啦！50幾秒冇可能追到啦，追唔。我俾你射3球3分，你追唔到。